五一小长假来临，受黑暴和新冠肺炎疫情的影响，来港游客数量锐减。五一黄金周首次录得零团访港。香港旅游业联业工会联会理事长梁方远近日接受记者采访时表示，黄金周已变黑炭周，香港旅游业由寒冬进入冰河时代。去到十月底，基本上冇乜团嘅，突然之间就话疫情啦。即係呢一種黑仔咧，即係唔知點用咩嚟形容咯。疫情一到嘅時候，咁有一出現啦，跟住就國內亦都要好多地方嚇，即係都要防疫啊。咁啊，咁但係即係一個月落嚟，我諗我估即係佢哋係一兩千嘅收入到。咁有一啲係連呢啲都冇，因為冇一間旅行社係會有人接到生意做嘅。即係我哋係全部冇生意做，係全部無論係訂飛啊，或者就咁訂房啊，呢啲生意都冇曬。梁方远称，五一假期一直是游客到港旅游的黄金期，以往平均每日有两三百个内地旅游团到港，如今疫情在全球肆虐，访港人数减少99%，本港外出旅行团已几乎全部取消，黄金周惨变黑炭周。如果你话以前嘅黄金周咧，一日嚟嘅团咧，我估计都有成即系二三百嘅入嚟嘅团。咁但係而家你講而家零咯，而家唔可以叫黃金周嘅，而家係一個黑炭周，係真係好無奈嘅。基本上旅行社停曬業噶啦，唯一有嘢做嘅咧，真係好諷刺嘅。有啲旅行社話：啊唔係啊，我哋好忙啊，咁忙咩啊？忙退團咯，即係做嗰啲手續，即係好悲哀種嘅就係，即係有嘢做，但係嗰個做唔係做緊嚟嘅生意，係做緊出去點樣樣去將啲辦啲退即係退團嘅手續啊咁樣。旅遊業停擺，從業員手停口停，影響嚴重。梁方遠介紹到，現時香港持證導遊多達17000多名，有人只能靠積蓄為生，更有不少人士已經轉型到其他工種。但梁方远理解现实特区政府的抗疫措施，希望大家携手抗疫，让疫情尽快过去。唔系争在嗰一刻系嘛，即系做你而家去做团嘅话，你再令到个疫情一路延续嘅话，大家死嘅啫，即系更加有排蹲啊！我哋嘅意思系，你反而大家即系话齐心地将佢搞掂咗，咁搞掂咗呢个疫情。咁你起碼有一種希望啦。咁當然我哋成日話噶啦，疫情好咗之後都要嗰啲黑暴都要停，即係黑暴唔停，我哋都一樣死嘅啫。香港工聯會已通過多項措施緩解旅遊業從業員的失業壓力，如為從業員爭取到現金津貼、為持牌導遊提供進修課程等。他亦呼籲香港政府開設臨時職位，為失業者提供更多就業機會。對香港旅遊業的未來發展，梁方远称依旧有信心。